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要介紹兩種鬼口水啦。咁兩種鬼口水咧之最咧，我就係要介紹係呢一個先嘅。咁呢一個咧係其實好軟嘅啦，好好玩嘅咧。其實佢要一開始玩咧就好黐手嘅，因為呢個咧喺深水埗買嘅。咁啦，係咪好玩咧？好篤嘅。咁呢一種咧。係咁嘅，咁咧介紹完呢一種啦，之後介紹呢一種咧，呢一種咧我溝色溝咗好多落去，溝到咁嘅色，好核突，係咪啊？好核突，倒出嚟先，好似劈屎咁樣，嗌出撒汗嚟，咁即係咧好似劈屎，咁呢個咧就唔好篤嘅。篤完之後會升翻起啦，有bubble聲嘅。咁啲bubble聲咧，呢一個就好嘅。好啦，咁我驚呢個咧陣間就會爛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嘅介紹就介紹得啦。咁同大家講拜拜之前，我都祝大家愉快，買堆鬼口水過嚟拍片啦。咁大家咧，如果想 like 我嘅 video 嘅話咧，就喺我個YouTube 嗰度下面有個撳 like，知唔知道啊？拜拜。